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channel 啊，我係 Eric 啊。咁我而家係一個 final year 嘅 PhD student 啦，我係一個 part time 健身教練啦，我係一個 entrepreneur 啦。啱啱上個月同我個 partner 開展咗我哋第一個 business， 就係我哋一個 startup， 我哋一個 AI 嘅 startup。咁我嘅生活，我嘅 timetable 係非常之悶嘅，每日嘅 timetable 係滿晒咁滯，以前係非常之 struggle with 呢個 time management 嘅，成日都覺得唔夠時間用啦，一日24個鐘去做嘢都唔夠。咁就大概6個月之前，我改變咗我自己一個生活嘅習慣。咁呢個生活嘅作息習慣令到我嘅 productivity 提升咗好多倍啦，我嘅 focus 啦同埋我嘅 discipline 都提升咗好多。咁呢個習慣就係我由以前嘅7、8點起身，去到而家嘅5點鐘起身。咁我今日呢條片我就諗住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點解要咁樣做，點解我要咁黐線。我想講我班 friend， 基本上我識得嘅所有朋友聽到我話我係5點鐘起身都覺得我黐咗線。呢條片主要都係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要5點鐘起身啦，點樣係由7、8點起身去到5點鐘起身啦，同埋5點鐘起身嘅習慣佢改變咗我生活上邊或者我嘅人生上面嘅乜嘢呢？今日係主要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樣嘢。咁我以前起身嘅 routine 基本上就係同90%嘅香港人係一模一樣，基本上就係唔到最後嗰一刻我都係唔會起床。咁就我當我 PhD 係我打工嚟，因為基本上我哋全部 PhD 嘅 student 都係當呢個 PhD 係一份工嚟嘅。咁以前嘅生活就係我8點鐘要翻工啦，咁就7點20分起身，因為我哋係中大嘅第一班車係7點半嚟到我哋 college 就係7點40分，咁我就要用20分鐘嘅時間，我有20分鐘嘅時間啱啱好夠我去梳洗，係非常之趕嘅。一起身就即刻彈起身，跟住就即刻衝出門口就食早餐，跟住就可以開始我哋嘅工作啦。咁樣做基本上係同90%香港人係一模一樣嘅生活。我發現有個問題就係因為嗰陣時我都已經開始緊我嘅 side business 啦，我嘅 side hustle 啦，或者我都係夜晚就算翻到嚟我都會一係去做 gym 啦，一係就係學一啲嘅 new skills， 例如 coding 啊，又或者去上網做 content。咁我發現就係我夜晚食完飯之後，我翻到嚟宿舍嘅時候，我係完全專注唔到，係個專注力同埋嗰個好容易分心，即係就算我睇唔到手機，因為我有個習慣就係我一旦去想專心想做嘢嘅時候，我就會收埋部手機。我係控制住唔到自己去揾翻部手機出嚟，跟住就 scrolling 啦，跟住一路喺度滑手機啦，個 productivity 係下降咗好多。咁我覺得咁樣係唔得嘅，因為我想發展我嘅 side hustle，或者我想學一啲新技能，咁樣嘅工作效率實在太低，基本上同冇做嘅嘢係冇分別啦。咁我就覺得唔得啦，即係要做一啲改變，即係要做一啲 change。去改善一下，去增加我嘅 productivity 啦。個 turning point 個轉折點就係我睇咗一本書，嗰本書叫做 5am Club by Robin Sharma。咁佢寫出嚟嗰個 idea 其實好明顯，你睇本書個名都知就係5點鐘起身。我就做咗一個改變啦，就係我慢慢開始越嚟越早醒啦，即係開始就係由7點20分去到7點啦，跟住去到6點半，跟住再6點，跟住慢慢去到5點啦。好難，唔係咁容易嘅 ，OK， 唔係咁簡單。呢一關我就係由7點20分去到5點，呢個過程我用咗2個月嘅時間先去到5點。我而家嘅 routine 就係我淨係一起身做20分鐘嘅高強度嘅運動。咁做完20分鐘運動之後，我就會去沖一個凍水涼啦，跟住我就去開始做我 main business 嘅嘢。呢個就係我一個 perfect morning 嘅 routine。咁就做完少少運動之後就肚餓，食條蕉啊，飲一杯啲好簡單嘅咖啡。我係唔會沖咖啡，太浪費時間食呢件事。同埋我間房都冇咁多位置俾我去做呢樣嘢。咁點解5點鐘起身維持咗呢個習慣之後，我翻唔到去7、8點起身呢？呢樣嘢咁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 productivity 同埋個專注度，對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我好多好中意嘅 entrepreneur， 佢哋都係好早起身，即係通常都係4點去到6點呢個 period 起身嘅。即係例如 Alex Hormozi、Kyle Rawson、Steve Jobs、Nvidia 嘅 CEO Jensen， 跟住 Jeff Bezos， 佢哋都係非常之早起身，因為佢哋覺得朝頭早係佢哋最 productive 嘅時間啦。基本上其實我覺得大部分人都係一起身，佢哋嘅 dopamine 嘅 level 啊，同埋佢哋嘅 energy 一定係最有精神、最有活力嘅 period 啦。我想將我朝頭早起身嘅 energy 先放咗喺我嘅 main business 身上，就係我而家搞緊嘅 startup 同埋 content creation 啦。喺5點去到9點呢個5點去到9點嘅呢個 period， 我就將最難嘅 task 做咗先 ，which is 對我嚟講，我之前 old routine 嚟講咧，我就已經將我大部分嘅 energy 用咗喺 PhD 嘅工作
作上邊啦，做好多 lab 啦，做好多寫文嘅工作啦。咁啊變相我翻到嚟嘅時候，個 energy 已經 deplete 晒，已經冇晒嘅時候咧，咁我好容易俾手機分心啦。咁一開始我朝頭早，我發現我係5點鐘起身，我做嘢嘅時候基本上唔會俾手機分心啦，做嘢嘅效率提升咗好多倍啦。咁第二個原因就係 mentally， 我覺得呢件事好正 ，mentally feeling very good， 對於我嘅心理健康係好好。咁點解咧？係因為我唔知你哋有冇呢個感覺，就係可能有啲日子你哋好晏起身，可能10點至到11點起身嘅時候，我會覺得嗰一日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咁有時候我早起身，即係例如7點起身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我朝頭早做咗好多嘢，即係嗰一段日子我就會覺得哇，好 productive，好正，好滿足。咁啊變相有一啲好晏起身嘅日子，即係例如11點、12點起身嘅時候，你就會覺得我點解一日過得咁快嘅？即係好似冇乜做嘢，嗰一日就完咗。我朝頭早個太陽未起身之前，我仲早過個太陽起身，我早過全世界嘅人起身啦。我喺食早餐之前，我已經 produce 咗好多嘢啦。咁呢一個滿足感係遠大於遲起身嗰種滿足感。我之前同好多人一樣，我真係網上面聽個 terms 叫做報復式捱夜啦。點解要捱夜？點解要去到2、3點、1、2點先瞓呢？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會覺得佢嗰一日唔喺佢哋嘅掌控之中，咁佢哋就會想有多啲嘅 me time 啊，或者想多啲夜晚嘅時間俾自己。咁自從5點鐘起身之後，我對成日嘅控制，即係我覺得自己係多咗控制之後呢，我就冇咗呢種報復式捱夜嘅行為。第三個令到我想繼續5點鐘起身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5點鐘起身呢樣嘢好訓練到我自己嘅自律，好訓練到我自己嘅 discipline。說實話，每一日5點鐘起身呢樣嘢對我嚟講都係一個war，都係一個戰爭。呢樣嘢就係喺 Dopamination 嗰本書嗰度學翻嚟嘅。其實就係當你 suffering 或者你受到一啲 pain 嘅時候，其實你係會 generate dopamine。咁就例如我5點鐘起身，我會經歷一個mental struggle 啦。我去沖凍水涼，我都要每一日都要經歷一個 mental struggle 啦。但我每一次沖完凍水涼同埋5點鐘起身之後，我都從來冇後悔過。我唯一後悔嘅時候係點解我擊敗唔到自己？我有一次就係我5點鐘起身之後，我校多半個鐘鬧鐘俾自己瞓多半個鐘，但係我瞓完半個鐘之後，我係超級 guilty，因為覺得哇，我輸咗俾自己，即係我輸咗俾自己最原始嗰個慾望。但我每一次我贏咗我自己，每一次我5點鐘準時起身，我沖個凍水涼，我做咗運動，經歷咗啲生活 struggle 之後，我就覺得哇，我一日都充滿力量。呢個沖凍水涼呢樣嘢唔係我自己發明嘅話，唔係我自己想折磨自己。呢個又係我係一個 The Diary of CEO， 佢同一個 neuroscientist 喺度傾偈嘅時候，我喺嗰度學翻嚟。佢就話佢有一個熱凍水交替嘅方法，可以令到你一開始個人開心啲啦，同埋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 CEO Kyle Watson， 佢每一日嘅朝頭早第一件事都係沖一個凍水涼先。咁其實呢件事係好幫助到你一開始提升一個 dopamine level， 即係令到你 mentally ready for the day， 一開始照顧咗你嘅心理先，令到你心理上 feel good 先，再開始你呢一日。所以就我會咁樣形容呢一件事：5點鐘起身沖凍水涼，同埋做20分鐘嘅運動係一個 mentally struggle， 每一日都要經歷。咁我係唔想做嘅，咁 that's why 佢係 discipline 啦。咁discipline 以我自己嘅定義嚟講，就係嗰樣嘢你唔想做，但係你依然都去做。咁你嗰樣嘢就係 discipline。我暫時所不覺得呢個 morning routine 令到我嘅 productivity、我嘅專注度同埋我 mentally 都係非常之舒服嘅，所以呢個 routine 我應該係唔會再 go back 翻去7點鐘、8點鐘起身。如果你問我半年前問我，同我講我而家會唔會想像到自己5點鐘起身，我個黐鬼線邊有可能？我係嗰陣時連6點鐘起身都做唔到，都已經覺得係辛苦到想死嘅，點會做到5點鐘準時起身？但係而家試咗越嚟越早起身之後，試咗5點鐘起身之後，佢完全改變咗我嘅生活模式，完全改變咗我嘅做嘢嘅效率啦。如果你覺得自己唔夠自律，又或者曾經有一個 idea 係諗過自己想要早啲起身嘅話，我希望呢條片可以俾到少少 inspiration 你去試下早啲起身，試下我啱先所講嘅嘢係咪真係可以提升到你專注度，令到你 mentally feel good， 或者早啲起身呢個行為真係可以改變你嘅人生。同埋下一條片我會繼續講關於我哋創業1個月嘅進度嘅，所以如果你對我嘅影片有興趣嘅話，hit a like 同埋記得 subscribe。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